想喺萬達周邊買層樓，又唔想使太多錢嘅，咁呢條片你唔睇就走寶啦。呢一個單位咧，業主咧就重新裝修過咗，話攞嚟養老嘅。咁依家咧，都睇翻啦，有點樣嘅一個改動嘅。好啦，咁啊呢啲餐台啊、梳化全部都係換咗新嘅。之前咧就好舊嘅。咁啊，佢依家業主咧就本嚟咧就裝修咗嚟退休喺呢邊生活嘅。咁依家咧就過咗自己個仔女嗰邊咧。做退休生活啦，咁依家咧就裝呢一個單位，低價咁劈出去嘅。好啦，咁都同大家講翻下，介紹翻簡單嘅呢一度位置咧，可以擺翻裝6人位啊、8人位嘅餐台都係冇問題，一家大細喺度都好都可以啊。OK， 呢度咧可以建議大家整翻一排嗰個餐邊櫃啦。如果係我嘅話，我會喺呢度做翻一排嘅一個。餐邊嘅酒櫃嘅，係啦，咁啊嗱，有咩改動咧？咁啊呢啲梳化啦，同埋嗰啲牆面啊、吊燈啊，全部都係搞個新嘅都已經抌咗有10萬8萬落去咗噶啦，呢啲全部都係留翻俾我哋大家嘅，咁嗱呢個改動咧亦都係有嘅，重新做過咗呢個灶台啦，呢啲全部貼過咗磚，全部搞過下嗰隻廚房嘅，咁而家。咁樣咧都係基本上留翻俾我哋一個新嘅業主啦。呢個位置嘅話咧係預留咗一個生活露台啦，可以擠翻部洗衣機或者喺呢度做翻個涼曬區都係冇問題嘅。熱水器都係有，同樣嘅都係通嗰個天然氣嘅咁我哋再睇翻我哋一個露台呢邊先啦。咁呢個位置嘅話咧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一個小區嘅側門啦，咁呢度落去嘅話咧係我一個街市啊，呢度樓下咧就有好多嗰啲餸賣噶啦非常方便。同樣呢個小區入邊嘅內園啦，咁呢啲遊樂區啊，同埋都係 OK， 都可以喺下邊坐下散下步都冇問題嘅。因為我哋呢一個小區嘅話咧，咁離我哋萬達咧就係非常之近嘅，步行嘅話10分鐘就可以到達噶啦OK， 咁都睇翻我哋呢一個公共嘅洗手間先啦。咁呢個位置嘅話咧，佢冇做嗰種踎廁，因為我哋大陸嘅話咧係我哋好少公廁係做個馬桶嘅，佢都係做個踎廁咁樣嘅啫。同樣呢一個第一間嘅客房啦，咁呢個台咧，呢個倉台咧可以高少少，咁我可以擠翻啲嘢啦。同樣呢度擺翻個米半嘅床都係冇問題嘅。咁我哋第二間房啦，咁第二間房我哋就同樣嘅係擠翻咗我哋一個米半嘅床啦。取光效果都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咁我哋睇翻我哋嘅主人房啦。咁我哋呢個咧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嘅套廁啦，都係有馬桶啲咁樣嘅，比較符合我哋嘅一個標準啦OK， 咁我哋翻嚟我哋一個主人房啦。咁呢度位置咧做咗我哋1.8米嘅大床嘅。呢啲位置咧全部都係換咗新嘅，同埋呢啲咧係重新掃過咗油漆，油過咗呢個基本上改動嘅話，連呢啲門都係重新換過咗嘅。咁業主嘅話咧依家咧就低價咁劈出去，因為佢依家唔響呢度再養老啦。好，我哋呢個單位咧89方3房兩廁，依家業主賣咧係38.8萬就可以拎低噶啦。有興趣嘅朋友咧都可以後台留言或者WhatsApp 上嚟呢邊約翻時間睇翻樓嘅。好，咁我哋再介紹翻下一個周邊嘅一個配套俾大家先。實體單位嘅內容咧都同大家參觀翻咗啦。咁我哋講翻我哋先講個配套先啦。咁周邊個配套咧
係樓下咧就有我哋一個街市場啦，跟住咧就係步行10分鐘就可以到我哋嘅萬達廣場呢一度啦。咁基本上買餸啊同埋飲食啊各方面咧都好齊全嘅。唔需要擔心太多。跟住咧，我哋就講翻我哋嘅交通啦，同埋嘅醫療嘅。咁我哋交通咧都係呢度嗱，我哋所處嘅呢度位置咧，出門咧就係龍海2路啦。咁龍海2路咧，可以有我哋巴士站啦，前面往前大概20米左右呢度位置咧，就係我哋一個巴士站啦。樓下就係巴士站。咁我哋翻去到我哋嗰個沙田地鐵站14號線嗰度位置呢，門口就有巴士，大概30分鐘就可以去到噶啦。跟住呢，我哋亦都可以選擇翻高鐵出行嘅。咁我哋呢度位置過到我哋嗰個惠陽高鐵站呢，大概都係15到20分鐘左右嘅啫。咁呢度位置呢，同樣我哋都係有我哋一個愛心樓啦，經過呢一度位置嘅。咁呢度位置呢，就係我哋西區嘅一個街道辦啦，呢度係有一個站點啊，直接就可以翻到我哋一個深圳地鐵站，即係紅嶺地鐵站嗰邊嘅，咁都係非常之方便嘅一個出行方式啦。咁呢一個位置嘅話呢，同樣都講翻我哋一個醫療嘅配套啦，因為呢一個方面嘅話呢，大家都係比較注重嘅，因為我哋好多港人朋友過嚟呢，都係有一個養老咁樣嘅形式啦。咁同樣嘅，我哋呢一條龍海2路呢，亦都係講翻巴士啦。咁我哋喺度門口呢度巴士站呢，直接就可以去到我哋一個維亞醫院啦，係我哋一個大亞灣嘅最大嘅一個3甲級醫院嚟嘅。呢度過去大概都係2.5公里左右，都係搭巴士嘅話呢，都係5-6分鐘到10分鐘之間啦，非常之方便嘅。有咩頭暈身痕都可以 check 一 check 翻嘅。OK， 咁講咗咁多啦，都係呢一個單位嘅話呢，我覺得價錢嚟講係真係非常之吸引人嘅。亦都係單價都係4000零蚊，喺萬達周邊買層樓嘅話呢，真係非常之 OK 啊！好啦，咁有興趣嘅朋友呢，可以上嚟聯繫翻龍少睇翻個實體單位嘅，亦都可以想了解更多嘅話呢，可以交翻我哋呢一個 WhatsApp 啦，同或者微信嘅。OK，咁今期節目先分享到呢度，我哋下期節目再見，拜拜。